喂，講到咧 Malaysia 咧，你一定唔夠我啦喺呢一方面。點解呢？嗱，我問你坐過粉紅色嘅巴士未？坐過。講真㗎，我坐過㗎，我坐過啊，我 mini bus 啊嘛，係啊，我坐過，我嗰時6角添啊，我記得，我嗰時住 Cheras 啱啱嚟到嗰陣時，咁樣住因為冇車啊嘛，係咪？咁啊搭嗰啲六角錢嗰啲出去嗰啲，所以我知道巴拉卡馬蘇係點，係咪？同埋咧嗰陣時嗰啲 mini bus 嘅文化咧，其實好得意嘅，但係而家真係已經冇晒呢啲咁嘅景象啦。咁跟住之後咧，我係見證咗冇幾耐之後咧，就已經轉咗有冷氣9角錢嘅 Etraka 啦，係咪？嗰個都搭過，我都搭過，你搭過？我都搭過，咁你有冇搭過 LRT？LRT 我搭過。OK， 我都有搭過。你有冇搭過 Monorail？呢個我真係冇搭過，我搭過4次先。其實我搭 Monorail 係因為帶我啲外國朋友咁樣咧，即係睇下個City 觀光咁樣咧，咁所以搭過嘅。OK，跟住咧下一個目的咧就要搭 MRT 啦，係大家都見到咧喺道路上咧，其實唔好意思講句好鬼塞車依家冇辦法霸住啲路嚟做，因為即係咩降重任於斯人，依家要露我哋筋骨，我哋嘅體膚係咪？講緊興建因為如火如荼嘅 MRT One 啊！咁啊，之前我哋知道啦，MRT One 咧就係Sungai Buloh 去到 Kajang 嘅，係啦，呢個 SBK 咁樣呢個 Line One 嚟㗎嚇，咁就如期進行啦。咁而家大家咧就要好關注嘅就係呢兩條新嘅呢一個路線呢，就係 MRT 2同埋 MRT 3嘅。冇錯啦，咁詳細嘅即係alignment 叫做嚇，你究竟係喺邊度去到邊度咧？大概已經有咗啦。咁究竟個站準確嘅地喺邊呢？呢啲消息咧將會喺咧2013年底就會全部同大家公佈噶啦。咁大概嚟講咧，MRT 2咧就會係一個circle line 嚟嘅，即係一個圓嘅，好似循環線咁樣嘅，就係 from Ambang 同埋一個成都東面嘅。中間咧你會預期經過嘅路線咧就 Mid Valley 啦、Bangsar 啦、Mont Kiara 啦同埋呢個係一個 KL City Hall City Plan 一個NASA 嘅 development 嚟嘅。係啦，咁啊另外咧 MRT 3嘅話咧就同而家即係起緊嘅 Line 1啊，Sungai Buloh去到 Kajang呢一個咧就都有少少類似㗎嚇。咁佢就係要 link Sungai Buloh 跟住 Selayang甲洞同埋我哋呢一個市區嘅東部，包括有 Kampung Baru 啊，同埋呢個 Tun Razak Exchange 嗰邊呢，就係將佢連接起嚟嘅。冇錯啦，依家你仲要圍晒可精喺度嘅 Tun Razak Exchange。好啦，咁對於一啲home owner 嚟講啦，如果你揦住啲物業咧近翻嗰啲位置嘅話，咁大家都有個指標，因為你知公共交通啦，都會影響到你嘅樓價嘅上落嘅，有上有落嘅。因為我有啲朋友咧就真係佢喺邊度咧？佢係Bangsar嗰大，佢因為比較靜喺佢間屋後邊。你話個軌道係啊 ，OK。佢哋依家全部執包袱走佬啊，係即係某啲位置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喺翻好似我哋上個星期介紹 Windows on the Park 嗰啲盤咧，咁你有埋 shuttle 喺附近嘅話，就確實帶嚟好多方便㗎嘛。咁所以睇下你住喺邊一個位啦。咁如果真係，因為我嘅朋友依家係集體走佬啦，咁樣咁我話唔緊要嘅，你由一個MRT 站走去另外一個咪得啦，走去靚少少嘅盤咪得咯。咁所以啲人依家投資，尤其是喺依10年8年呢，我諗呢一個原因，呢個元素加埋落去都幾重要，因為依家就預期進行MRT One 啦嚇，咁跟住其實呢3條線呢應該係諗住2020好嘅，咁但係如果以依家嘅進度嚟講呢，佢哋就話第2條線2020係 OK 啦，但係第3條線可能要去到2030先至。係啦，即係喺2020同埋2030之間嘅呢一段時間咯，所以如果你要走，又或者係你想入貨嘅話，即係入盤嘅話咧，咁喺仲有即係10年8年嘅時間去睇一睇。但係會唔會咧？因為佢有咁大型嘅建築啦嚇，會唔會改一改我哋馬來西亞人嘅即係交通上面嘅習慣咯？依家係唔使諗噶嘛，好似我哋一跳上車嘅喺地鐵啊，好似唔關我事咁樣係咪？咁但係如果係真係買到個方便嘅話，喂大佬我都唔會塞車啦。係啊，所以好重要嘅就係呢啲 alignment 出咗嚟先咯，因為你話你所在嘅嗰個MRT 嘅嗰個 station 位置喺邊度咧，亦都十分之重要嘅。Morning Boss， 巴士早晨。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聆聽新體會。好啦，繼續我哋嘅 GOGOD 啊，住要住好啲。剛才咧就講過呢個MRT 啦嚇，跟住依家咧不如離遠少少啦，我哋係由中部移去北部睇一睇啦。咁啊，除咗喺吉隆坡之外咧，第二多靚盤嘅地方肯定係檳城係咪？係啦，咁檳城咧其實即係之前好多朋友都覺得係一個好值得投資嘅一個地方嚟嘅。冇錯啦，淨係嗰條無敵大海景嗰條路咧，都已經夠靚啦，已經夠靚啦，係咪？跟住再去到Batu Ferringhi入邊咧，即係之後開咗嗰啲好靚嘅 villa，哇！我睇到流口水。OK， 咁樣一個字嘅大家都講，哇，好貴喎。
喎，咁有專家咧就分析喺 Penang 嚟緊嘅日子咧，反而大家可以留意下二手市場啊 ，secondary residential property 嚇，因為有幾個原因嘅。嗱，除咗政府即係頒布你知財政預算案出嚟嘅嚇，咁如果你嘅銷售稅啦，同埋銀行依家借錢借 tight 咗啦嚇，第三間你只可以借到70%之外咧，喺呢啲咁嘅情況底下咧，都見到 secondary market 會做好喎。係啊，即係而且好多人都係即係買嚟自住比較多啲啦嚇，咁因為可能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新起嘅 condo。即係新起嘅一啲樓盤，同埋呢啲咁樣嘅二手嘅話，其實相比起嚟咧，可能個價錢都係一個大家選擇買二手嘅一個原因嚟嘅。我哋睇一睇咧新起嘅 condo 啦，譬如話IGM Land 嘅呢個 The Lightning 嘅 condo 啦，咁佢哋啱即係3年前啱 launch 嘅時候咧，去賣大概係45萬至60萬之間嘅。咁而家為止咧，已經可以即係成交成為即係85萬至95萬。咁即係話賣家咧就好願意買咯。如果佢賺到咁樣嘅數，咁除咗係一啲新 complete 嘅 condo 之外咧，睇翻一啲舊嘅嗱，相比起新 launch 嗰啲咧，舊樓都係平翻少少噶嘛。咁對於佢哋置業嘅人士嚟講咧，就比較輕鬆啲啦。雖然可能借錢嗰度咧就會個 valuation 做得冇咁好，咁但係個問題你借少啲咁呢一個咧都係好吸引嘅。咁尤其是吸引啲乜嘢咧？吸引啲遊子喺外邊做嘢翻嚟，咁跟住落嚟嘅 festive season 好多都係百力近碰噶嘛。有啲就喺本地，可能其他又浮翻去啦。有啲就係喺外國做嘢嘅，翻去 Penang 嘅。咁所以有啲專業市場人士認為咧，喺呢段時間人哋通常年尾啦，不如收 cash 唔買嘢，但係喺 Penang 反而咧就會多人買咗，因為大家趁呢個時候賺到錢啦，翻去回鄉咁樣即係買間 upgrade 係啦 ，upgrade 佢哋嘅物業俾佢哋屋企人冇錯。咁所以咧喺預期呢幾個月之內咧，尤其是呢個二手市場咧，係預期會活躍噶噃。OK， 所以喺呢一個檳城，即係 KL 一帶咧樓盤都好熱鬧啦。咁其實喺檳城嗰度咧，亦都有好多好值得去關注嘅呢啲地產嘅新聞，當然喺 JOJOD 咧會更加一直同佢跟進嘅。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啲即係外國人買嘅盤啦，係咪？咁之前呢，就係外國人最少買500,000嘅樓噶嘛，係咪？咁依家已經升咗係1 million 啊 for 一啲property。咁尤其是喺 Penang 嗰度咧 ，Penang Island 本身係啦，咁咧就最少係2個 million 嘅。咁當局認為唔會影響到一啲sales 嘅，因為通常外國人哋嚟得做嘅位置都唔差嘅時候咧，佢哋嘅收入一定唔差。咁比起馬來西亞以外嘅。100-200萬算得係乜嘢？咁所以就算有咁樣嘅更改嘅措施咧，都唔會對於佢哋嘅樓市外國人買 Penang 樓咧有太大嘅影響嘅。係啦，有啲人就覺得可能會令到啲即係外國嘅買家會有少少混淆啊，或者係即係令到佢哋有少少卻步咁樣。但係如果你話呢個 high net worth 嘅話咧，係即係佢哋可以繼續去做佢哋嘅呢個 purchase 嘅。Morning Boss 早晨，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Melody FM 心聆聽新體會。你好，我係 Jason 林振前，我係汪翠玲，我一齊嚟住好啲啊吓。冇錯，其實唔係住好啲，係住貴啲。係啊，真係要住貴啲。嗱，剛才我哋先講過，即係檳城嘅呢一個即係樓盤咧，仲係有好多嘅市場，其實係二手市場啦。而家我哋就將喺由中馬去到北馬，而家我哋去到東馬啦。冇錯啦，睇一睇沙巴啦 Kota Kinabalu 咁嗱喺翻呢個沙巴 Housing and Real Estate Developers Association Sharida 啦吓，咁做咗一個調查嘅，就係喺當地咧揾咗150個發展商咧睇一睇，原來咧係自1970年起啦，基本上係 KK 嘅樓咧平均嚟計啦，每10年呢係升20%㗎噃。OK， 我哋睇一睇下。咁譬如話攞一個例子啦，譬如話喺 Luyang 嘅一間Semi D， 即係雙層嘅 Semi D 嘅話啦，喺1983年嘅話咧就係賣大概係25萬嘅。咁去到10年後咧，即係1993年咧就係30萬。咁2003年嘅時候就35萬。咁如果當今嘅話啦，如果揾類似嘅屋企嘅話啦，唔係同一間啦，即係類似屋企嘅話，嗰間都20年啦，梗係啦。係啊，即係而家類似嘅屋企嘅話，新嗰啲咧都要1.5個 million。哇，係啦，咁其實有好幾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嘅 building material 啦，個成本貴咗啦。第二咧就係因為當地咧，我哋叫 exponential growth，即係佢個人口嘅增長咧係以倍數嚟增嘅。咁跟住仲有啲佢哋所謂嘅啲外國人啦佢哋嘅指嘅外國人係Sanakan外地人啦，外地人啊咁樣咁外國人都有嘅。咁主要咧就係從事一啲 oil and gas 嘅一啲project 嘅。咁所以嗰度人口
咧就增加咗啦。咁嗰啲人咧有兩種，一種就係本身自己喺佢自己 oil palm 嗰度住嘅，咁嚟到 KK 度買多間，一係咧就俾佢屋企人住，一係咧就攞嚟收租嘅。咁呢一類人好多，而70%咧都係一啲中收入嘅家庭嚟嘅。係喺呢個 KK 度咧，中收入家庭咧就係大概係即係買樓嗰啲朋友啦，即係中收入嘅話，大概係70%啦。咁另外30%就係高收入嘅。冇錯啦，咁啊睇翻啲高收入咧都幾緊要嘅，因為我最中意就望一望價錢噶嘛，係咪？咁啊睇翻差唔多佢哋沿海我哋所謂叫高尚住宅區嗰啲咧，哇！依家都賣到成1000至到差唔多1500蚊一方尺，好似喺城市對住海啊 Luyang 啊 Signal Hill 啊嗰啲，都去到哇差唔多即係1500蚊就好緊要下喺嗰邊。嗱呢個對譬如話。對我呢個 KL 人嚟講，我覺得都好貴下。但係對於 KK 係啊，但係對於一啲外國人嚟講，譬如話有一啲香港㗎、新加坡㗎，覺得哇，你可以有海景嘅一個高級公寓嚟講咧，其實呢個價錢佢哋覺得唔算貴嘅。冇錯啦，因為喺嗰啲地方講緊無敵大海景，哇！即係以千萬嚟計，咁所以對佢哋嚟講，你話賣到1500蚊一方尺，我俾你嗰間嘢係2000幾尺都好啦，都 OK 咯，係咪？對於佢哋嚟講，所以咧都有佢嘅市場喺度嘅咁總之講真，嗰邊近多 oil and gas project 嘅話咧，有錢人就特別多，專業人才特別多嘅。嗱，講緊新體會咧，今日 GOD 咧，呢度真係新體會咯，哇，犀利啊！嗱，我哋上個星期係講luxurious condo 啦，你 super luxury condo 又點睇咧？哇 ，super luxury condo 嘅話，我覺得即係天價咁滯㗎啦嚇。冇錯啦，咁講緊呢個就係Bandaraya Developments Berhad 嘅，咁大家知道佢嘅盤咧都係一般上都係屬豪華啲嘅。之前 launch 嗰個 One Moon Room， 哇，我都流晒口水。係好靚嘅，但係啲價錢都好揦嚟下啦。係啦，咁啊，跟住呢一個咧仲緊要啊，就係喺 Bukit Bandaraya 㗎啦，都係呢一個咁樣嘅super luxury condo 叫 Serai。你講下點樣 luxury 法啦？嗱，首先呢，佢就話呢個係 most luxurious 同埋 ambitious， 所以用到係最豪華，再加上好大嘅企圖心、好大嘅野心嘅呢個發展嚇。咁佢嘅呢個總發展嘅呢個價值咧係900 million， 900 million， 冇錯啦。咁預期咧就2016好嘅，睇一睇有幾多啦嚇。佢有121個 unit 啦，咁有2棟21層嘅，咁個 density 係非常非常之低嘅。咁賣緊呢啦，嗱你PSF 咧即係 OK 嘅，你聽落嚇，咁但係你聽埋個 size 先啦。咁咧 PSF 咧大概係1300至1500蚊一方尺啦，但係啲 unit 咧係4025至到6913方尺，乘一乘佢。係乘一乘嘅話，即係如果你話最細個單位都好啦，4000square feet 嗰個單位都好 5.2 係都要5個 million 幾啊，跟住之後6900嗰啲就差唔多到9個 million， 咁而且仲有2個 penthouse 係14000方尺嘅，平均價錢呢就係19個 million 同埋嘅22個 million， 呢個真係天價中嘅天價，即係喺馬來西亞嚟講。只不過咧短少過3個月咧，有54%嘅 unit 已經係賣咗啦。大部分呢係馬來西亞人嚟嘅，其中有2個咧係呢一個外國嘅呢個買家嚟。冇錯啦，因為呢一片土地咧就係佢哋聲稱咧喺佢哋手頭上啦最 prime 最後一塊 prime 嘅地嚟，咁所以個價錢可以叫到咁高，肯定咧個水準一定咧係非常非常之豪華。係啊，所以我經常咧我冇乜中意用遙不可及呢個字嘅，因為覺得其實人都始終係可以去到某一啲係可及嘅。但係呢一個得嘅，食青蛙真係好，即係食青蛙。其實因為我成日經過嗰個街口嗰十字路口扮嘅3個路口噶嘛，係咪？我工作咧就係不斷睇有咩新盤，佢個標榜咧好大噶嘛，我就係睇圖畫。咁每次咧time to time換一個新盤，換一個新圖畫，睇下食青蛙嘅話，我諗應該圖畫可以變真嘅。一齊嚟加油，朝我呢個天價嘅目標前進啊！咁GOD 咧就要住好啲，兼住要住貴啲咧，就講咗成個鐘啦。呢排買嘢咧真係，我因為星期6去咗 property talk 噶嘛，啲人真係好似 shopping 咁樣，已經個意境咧可以係點樣咧？即係以前你係買樓去住噶嘛，係咪？依家嘅意境咧係推手推車、購物車掉落去嗰種咁嘅感覺，開始掟入去 cart 裏邊，跟住一次過先埋單，先碌卡。因為我嗰日去嗰個咧就推一個細少少嘅樓盤就係喺 Mont Kiara， 你知 Mont Kiara 都第一好多人講話佢好 saturated， 因為條路又窄啦，咁跟住你有好多嗰啲又係豪華嘅公寓啦，都係以大單位為主嘅。嗰日我去一個咧就推一啲細少少嘅單位，即係幾百尺嗰啲，比地址靚咯，more affordable 咁樣。所以有時樓盤呢啲係要睇 strategy 啊嚇。
睇即係你譬如話好似 Moncara 咁樣喺咁多嘅呢個大嘅單位入邊，如果你出少少細啲嘅單位嘅話，你可能你會食到另外一條水，食到另外一啲嘅 market 咧，跟住去開始再重振嗰邊嘅一啲賣嘅風。唯一擔憂咧就係即係嗰條路都幾窄下啦，係咪？如果你單位一細嘅時候，你即係多咯，多咪即係又個 traffic 又高咗咯。係咁冇辦法，咁如果你係又要嗰個地區嘅話，咁啊即係一定要自己再作一個平衡啦。咪有嘅，因為我 office 喺嗰度好塞車咗。你感同身受啊？係，OK， 咁啊，剛才1個小時嘅樓盤資訊呢，就係嚟自呢本 magazine 叫 Home Finder 嘅。係啦，亦都可以上到呢一個 Home Finder 嘅官方網站啦，homefinder.com.my 咧就可以知道更加多關於呢啲樓盤嘅知識噶啦。